最近見到好多皮克敏嘅廣告啊，咁好似呢排都多咗好多人玩咁，咁就嚟介紹下呢隻 game 啦。咁首先去咗地圖先啦，咁佢就係一隻散步 game 嚟嘅。咁佢可能定位之後就會出到附近嗰啲花，近嗰啲咧就可以過去執嗰啲精華嘅。跟住同埋亦都仲有啲蘑菇。不過最近係好多人玩啊，所以有啲難度嘅，攞打蘑菇嚟攞精華啊、進度啊嗰啲嘢。咁攞啲精華嚟做咩咧？攞啲精華就可以攞嚟養啲皮克敏嘅。咁啲皮克敏攞到啲精華之後，例如第一粒啦，咁佢就會生落花，跟住就要喺度可以種花。種花咁佢就每250朵就會出，先至俾一個金幣你嘅啫，超少，儲錢儲好慢嘅。陣間再講下點解呢個比例會好慢啦。咁佢仲有攞到啲皮克敏嘅，即係咁樣拉出嚟，行夠足夠嘅步數，佢就可以攞到啲皮克敏。例如呢度咁，佢就3000步啦。跟住呢個就可能10000步嘅，10000步就未必住啦。咁我就可能5000步先啦。咁佢每次免費嘅就有2個，後面就可以用啲額外嗰啲嚟攞嘅。呢個就唔使，佢有啲會叫你買嘅，不過呢個會話唔使特登買嘅。佢隔一段時間就會送一個俾你升呢嗰啲。咁2個嘅話，咁就其實個步數係一半度啦，相對。咁獲得嗰啲皮克敏啦，咁一開頭最先攞到就係咁嘅樣嘅，佢會有唔同嘅工具，或者係叫類分類，係啦，例如一粒電池，咁佢長大咗就會攞粒電池啦。咁佢點長大呢？依家就有睇佢幾多個心。咁呢度啱啱出嚟嘅時候就0個心嘅，等佢去到慢慢去到4個心之後，再餵佢，佢就可以出去探險。例如呢啲啦，咁樣佢就會去返嗰度探險，邊度攞嘅就喺邊度嚟。咁探完險之後，如果一般嗰啲皮克敏就可以攞到佢哋嗰啲嘅裝飾。咁最基本嘅嘢就係咁樣啦，但係跟住佢平時去到活動嘅時候，我就分下一次再講啦。